咁大家見到咁大個包裹咧，都知道今日同大家做開箱噶啦。咁呢個包裹入面嘅咧就係 Impact Training Co 出嘅一個訓練背囊。咁佢就可以放喺啲樹啊或者柱上面咧攞嚟做擊打訓練，即係當佢沙包咁打嘅可以。因為租金問題咧，我哋拳館都收咗皮幾年啦，咁就冇一個好穩定嘅地方可以做訓練打沙包嘅。咁啲人就話你可以裝24/7噶嘛，但係屋企附近啊同埋我工作地方嗰度咧係有24/7啊，一係咧就細到死，一係咧就冇沙包打嘅。咁我又專登搭車咧去花時間去揾一啲有沙包打嘅地方做 training。咁變相咧就令我訓練嘅時間成本又增加咗嘅。咁嗰陣時我都有諗過，咁不如啦，我就試下將啲拳靶綁喺啲樹上面啊，或者綁喺啲柱上面度打咯。但係問題出現啦，我綁喺上面咧條繩咧一係就成鬼日鬆，一係咧嗰個拳靶就成鬼日褪位。咁我打嚟打去咧就成日褪位，我就覺得自己咧調教嗰個拳靶嘅時間咧仲多過打嘅時間啦。直到幾個星期前我碌 IG 咧咁啱見到 Impact Training Co 咧就出咗個咁嘅背囊喎。佢完全就符合我心目中好想要嗰種訓練用品啊！即係佢又可以當係背囊咁樣帶出去啦，我翻工咧又用得着佢。咁我翻工嘅時候嗰啲 lunch time 咧，我又可以去附近嘅公園綁起佢咧，當係沙包咁去做訓練。咁我放工啦，又可以去屋企樓下啲公園咧，將佢綁喺嗰啲樹上面做擊打訓練。咁就唔使花額外嘅時間去嗰啲咩24/7啊，又要搭車去咁鬼死遠去做訓練啦。咁就慳翻好多時間。咁我哋就一齊嚟拆解去睇下佢個廬山真面係點啦。呢啲開箱咧我都係第一次做啊，所以咧開得唔好，大家唔好屌我啊！仲有冇嘢先？入邊冇嘢啦。咁我拎上手咧都覺得佢幾實淨嘅。哇，好結實，唔係咧淘寶買嗰種咧20幾蚊泡嗰啲拳靶嚟嘅。咁啊有個袋喺出面嘅，咁我拆一拆佢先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袋咧都幾有用啊。因為我屋企有養貓咧，我隻貓咧成個人喺度搲咧，可能會搲鬼爛佢，所以呢個袋都可以防止隻貓喺度搲。大家可以睇下個背囊先。咁有個牌啦，睇下寫乜先。冇乜特別啦，有啲講嘢。揾緊佢有條背帶，原來咧喺個背囊後面呢個位嘅，拍翻啲帶。佢下面呢度有個扣俾你，咁平時出街咧就孭住佢當背囊用都得，唔用佢嘅時候咧，咁攝翻入去咧就可以攞嚟當沙包咁打啦。咁我哋又一齊睇下入面嘅間隔啦。咁有塊箭送俾你啦，咁你因為驚嗰啲樹啊啲柱會刮花你個背囊會整爛，所以我送塊箭俾你。咁跟住呢兩條帶咧就係加長帶嚟嘅。陣間再講點樣用啦。咁呢度有1格、2格、3格、第4格。佢第4格咧 design 俾你攞嚟放鐵餅嘅。第5格，即係總共有5格嘅。睇完一轉呢個背囊，我非常之滿意佢嘅做工。佢呢一啲受力位呢度啦，呢啲扣位係冇任何嘅爆線㗎，同埋喺呢一個擊打部分，手感係極度結實，同泰國某個名牌拳靶嘅手感係非常之類近。但係我就發現到一個大問題啦，就係佢冇教你點樣正確去清潔呢個背囊。即係我原本以為佢呢塊牌會有寫啦，有個 QR code 喎 ，scan 嚟睇下先。咁 scan 完之後咧，就見到一個10頁嘅 PDF， 就講咗一大輪 bra bra bra， 就係冇講到點樣去正確清潔呢個背囊。即係大家都用過公家拳套、公家頭盔㗎啦，即係嗰陣味臭到嘔啊！我接受唔到自己個背囊咧變到咁臭啊！同埋我就驚自己洗咧會洗鬼爛個背囊喎。呢一點我會 send 封 email 同老細反映下嘅，即係我覺得佢應該加翻個正確清洗嘅步驟落去個 PDF 嗰度嘅。有回覆我再同大家更新一下。咁跟住個影片咧我都會 show 俾大家睇我真實用佢嘅情況究竟係點樣，亦都會俾一啲 review 佢嘅。唔經唔覺已經用咗呢個背囊2個星期啦，我都有啲用後心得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我就會從5個角度咧去睇一睇呢個背囊嘅好壞處，同埋究竟適合邊一啲人去買嘅。咁分別就係佢嘅功能性、舒適度、耐用度、外觀同埋容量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第一個 point 係啲乜嘢啦。
我自己買嘢咧，不嬲都係實用至上嘅。如果件嘢咧係得個外觀好睇而唔好用，我絕對係唔會推介俾大家。而呢個背囊就可以一物兩用，佢又可以收納物品，又可以做 training。咁你做 training 嘅時候，你一個人又可以綁喺樹上面啦。咁你同 partner 練嘅可以擺喺個胸前面攞嚟做一個胸把都得嘅。咁佢仲有一個額外功能，就可以當防身盾牌咁去用。因為佢前面嗰個海綿咧，其實都幾硬淨、幾厚實㗎。咁一般嘅小刀或者木棍咧，其實都打唔入呢個背囊嘅。咁當然所謂嘅打唔入就係唔會傷到你嘅肉體啦。但係個背囊咧，你都預咗係會有損傷㗎啦。咁你寧願個背囊有損傷啊，定係你自己嘅身體有損傷咧？咁呢個背囊就集齊咗防身、訓練、收納3個功能嘅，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。佢襟唔襟用其實好視乎你點樣用佢。如果你着住對軍靴，每日係咁踩佢踢佢嘅話咧，我相信5日之內佢一定會爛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跟翻足佢個使用指南，正確咁樣去使用咧，佢個壽命先會長久。咁頭嗰2-3日咧，我都冇跟足佢嘅使用指南。咁好彩個背囊咧夠硬淨，佢都冇爛到。咁經過咗2個禮拜，我不停咁打去踢佢，咁到而家咧，佢嗰啲扣位啊，嗰啲縫合位咧，都係冇爆冇爛嘅。咦？收到阿老細嗰個回覆 email， 教我點樣清洗啦。咁佢就講到，就話嗰一個清洗嘅標籤咧，原來就係縫嘅喺個背囊入面啦。咁佢上面就係寫用溫水輕輕試擦，嚴禁水洗、機洗控乾、燙斗同埋漂白。咁都幾清晰嘅個指引。咁我都建議大家，如果真係用呢個背囊嘅時候，着鞋用腳踢佢嘅，咁就拜託你揾個黑色氈咧包住個背囊先好踢，唔係嘅話咧，好快就爛噶啦。雖然官方寫呢個背囊淨重已經有3kg，但我孭上去咧又唔覺得咁重喎，因為佢有胸帶、腰帶咧，就另外一個背囊可以緊貼住身體，可以借到身體嘅力，同埋佢又唔會周圍搖晃，所以我孭落去咧又唔覺得真係咁重，同普通背囊差唔多咯。咁我呢2個禮拜返工、放假去郊遊咧都孭住佢，咁我郊遊嘅日子咧就孭咗佢成日，但我又唔係覺得真係特別攰，即係同我平時孭普通背囊冇乜分別咁。但係啦，佢背脊後面嘅透氣度咧，我就覺得爭少少，有啲焗嘅。咁呢個位咧，我覺得會扣少少分。官方數據又寫佢個背囊有12 lit 嘅容量，但係12 lit 係一個乜嘢概念？實際又放到啲乜嘢咧？咁你就睇下以下嘅影片，睇下我日常出去咧帶咗啲乜嘢出去，究竟放到啲乜嘢啦？咁都見到佢個容量可以滿足到日常嘅需求，但係啦，如果你真係要出去遠行2-3日嘅，咁佢呢個容量咧就真係未必夠啦。咁我都額外提醒大家，其實可以帶一個布袋仔放喺入面嘅，咁你就可以將你嗰啲臨審嘢放晒入去，咁你做擊打訓練嘅時候咧就唔會打爛入面啲嘢，咁啲嘢又唔使散收收咁樣，咁就會比較好收納，唔會唔見嘢啦。外觀方面，咁我都講下自己嘅個人睇法先啦。咁我就認為呢個背囊咧係平平無奇嘅，同一般背囊冇乜分別，咪一個運動背囊咯。咁我就覺得咁樣幾好啊！你咁高調做乜啫？你一個背囊攞嚟做 training 啫嘛，自己。咁我都拍咗一啲日常我用呢個背囊嘅片段，咁觀眾咧就自己判斷下呢個背囊嘅外觀係點啦。因為始終外觀呢啲嘢咧都幾主觀嘅。分別係訓練、收納同埋防身，咁你就唔需要額外帶啲拳把啊、防身 EDC 工具嘅，咁你就一個背囊已經搞掂晒啦，非常適合一啲熱愛運動嘅打工仔，咁佢有額外嘅防身功能，咁啊錦上添花添啦。我都知返工係冇人想帶一大抽嘢返去嘅，有拳把跟有拳套咁樣一抽二掕咁樣咁鬼核突，咁而家只係一個背囊就可以滿足到你3個願望，乾手淨腳。咁就可以隨時隨地訓練，咁除咗令你嘅金錢成本下降之外，亦都可以令你寶貴嘅時間成本咁大大減少。咁成日俾好多藉口自己唔去做訓練嗰啲咧，咁你帶住呢個背囊出街都多咗一個誘因去逼自己去做訓練，即係好似南京紅姐嘅名言，來都來了咯，咁你個背囊帶都帶咗咯，咁你不如就拎埋個背囊去做訓練啦，唔係你帶嚟做乜啫？
咁就非常適合一啲有心去做訓練改變嘅人，但係啦就一直俾藉口自己話冇時間、冇場地、有嚴重拖延症嘅人咧去用嘅。因為呢個背囊已經將一個訓練嘅成本大大咁降低，其實都冇藉口再俾自己唔去做 training 去偷懶㗎啦。佢每個背囊咧都有90日嘅保養，咁大家都要睇清楚個保養條款啦。有啲乜嘢係保，有啲乜嘢係唔保，就唔好傻更更咧攞到個背囊翻嚟諗住測試，攞把刀捅佢幾嘢又攞去保養，係唔得㗎。咁保養條款個中英文版咧我都會擺喺段片入面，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 stop 嗰段片睇一睇。同埋佢好有耐性解答我啲白痴問題，即係呢一個背囊點洗咧？原來收埋咗喺個背囊入面咧，我都自己諗翻都覺得白痴啊！但係佢都好耐心咁樣答我，同埋我用咗呢個背囊個零星期咧，佢都主動問我你用後嘅感受係乜嘢啊？個海綿會唔會太硬啊？因為其實佢自己都知道咧個海綿係有少少硬嘅，咁佢都會主動咁去 follow up 我個情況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我買咗個背囊翻嚟之後，喂有問題喎，會唔會求助無門啊？個賣家消失咗㗎？咁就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呢個賣家都幾有責任心。咁佢官方又寫呢個背囊嘅體積咧係45×30×18cm，容量就有12 lit。但係啦，睇翻一般背囊，如果呢個體積嘅話係有28 lit 嘅容量嘅，咁相差差唔多成倍幾。所以大家要搞清楚呢個產品嘅定位係 for 你日常 training 收納物品用嘅，並唔係 for 你遠行用。咁當我一收到個背囊啦，好開心打開嚟睇，哇！佢嗰啲配件咧，即係搞個頭都痕埋，都唔知邊樣打邊樣咁樣。咁經過咗2個禮拜嘅時間，我都有啲竅門教俾大家點樣令 set up 可以快啲嘅。咁你跟住呢個竅門去做嘅話，好快就可以上手。但係都係嗰句啦，你要落手落腳做多啲練習咧，你個 set up 先至會快嘅。咁對於新手嚟講，佢就需要一個過渡期，即係需要你個拳頭有一定嘅硬度、韌性咧，先至可以攞拳咁去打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建議新手你額外帶一對 MMA 嘅薄拳套去做擊打訓練，咁就避免受傷。但係咁硬嘅海綿對於進階嘅練習者咧就非常之好，因為你真實街頭打鬥嘅時候，你冇得戴拳套，同埋你打落人嘅頭骨度咧係非常之硬㗎。所以呢一個硬海綿咧可以好有效咁樣提升你拳嘅堅韌度，咁我就覺得非常好嘅。但係新手咧，記住就一定要戴對拳套，唔好打到自己受傷啊！總括嚟講，無論你係新手定係老手，呢個背囊咧都可以大大咁減低大家嘅訓練成本，提升大家嘅訓練意欲，唔需要再為場地時間而煩惱，就唔會再俾到藉口自己唔去做運動啦。好多人每年嘅年頭咧都會寫一大堆減肥健身嘅目標俾自己，但係到年尾啦再睇一睇，可能真係一樣都冇實行過㗎。我都相信想改變嘅你唔想繼續咁落去，所以你真心想改變嘅可以點擊下面嘅連結，咁就入手一個屬於你嘅訓練背包。咁而家輸入優惠碼 SF Wing Chun 咧就可以獲得限時嘅折扣優惠。年尾都將近啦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更快更順利咁樣達成自己嘅目標。咁我哋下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